我叫宋志鵬，我喺大學讀土地測量，就今年畢業啦。咁我由小二開始住兒童之家，就直至到小五嗰陣咧，就入嚟播道兒童之家住。咁我當初細細個嗰陣，因為屋企人照顧唔到我啦，所以就入咗嚟家舍住，直至到去中六讀書嗰陣，先走嘅。咁我喺度住嗰陣咧，就參加咗一個 project 叫 Fine Project 啦。咁個 project 裏邊咧，就有一個導師帶住我另一位宿生同埋我，間唔中禮拜六日會約出去一齊食飯啊，傾下偈，關心下我咁樣嘅，鼓勵我哋完成目標，唔好放棄咁樣。但有啲難忘嘅位就係、喺開心嘅位就係、家舍可以俾到個機會，我14歲就可以出國咯喎。基本上咧，基層家庭都好難帶到一個細路仔咁細個就可以出到國啦。我記得嗰陣就係去呢個馬來西亞嘅檳城啦，玩咗大概我諗一個禮拜左右，去咗睇壁畫啦。因為檳城有好多壁畫啦，同埋試咗好多唔同嘅嘢食啦。同埋嗰時我記得好深刻就係、嗰個團就係俾我哋自己去試下 plan 行程喎，試下唔用手機去睇再睇下啲景點點樣去啦。其實都係一件幾難忘嘅事嚟嘅。從此之後咧，我就愛上咗去旅行啦。咁近嘅地方我就去過台灣同埋日本啦。甚至乎遠嘅地方我去過非洲嘅馬達加斯加同埋肯亞咁樣。喺家舍嗰陣就學到一個好重要嘅人生道理，就係唔開心嘅時候咧，就多啲揾人傾下偈，講下自己嘅感受，就唔好自己一個喺度轉牛角尖。呢個就係家舍教咗我一個最好嘅道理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。